Okay, and here comes our last speaker of this conference, who is Mr. Norris Young at the back. And Norris is a highly respected mediator specializing in international commercial disputes. He has been recognized as one of the global elite thought leaders, Commercial Mediation 2023, being the first Chinese to achieve this honor. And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welcome Norris on stage and let's kick start.多謝今日大會邀請我嚟今日分享。本來我以為係用英文講嘅，咁我見到個個都用廣東話，咁我用廣東話啦。啱啱方律師講啲普通話太好聽啦，我估計我沒有他講得這麼準確。不過我的廣東話比他好一點點。咁不如講廣東話好嘛？咁啲 slide 就係英文嘅。咁今日之前咧好多好有名氣嘅人講咗好多嘢。一開頭Rosita 黃律師由澳門嚟講咗好多澳門嘅嘢。我今日應該話講啲澳門嘅嘢喎。咁我又預備講少少關於調解嘅程序啦。咁Crystal 又講咗啦。咁所以咧我咧就比較輕鬆啲啦。我只係可能補充我少少我自己嘅思想啫嚇，我唔可以話補充Crystal 講嘅嘢，我補充我自己思想。咁所以今次一開始咧，我不如放個 video 俾你睇睇。咁就解釋下點解調解咁重要。咁調解點解重要咧？其實係一個工具嚟嘅，係大家和氣嘅方式去解決糾紛啦。咁肯定咧就喺社會上咧就會和諧好多，同埋肯定係慳好多時間同埋律師費。咁我唔希望你哋係做過訴訟，即係俾人告或者告人嚇，因為係好費心嘅。咁我有一次喺澳門嗰度咧就同山頂醫院以前嘅副院長咧，我哋就做咗一個 conference 咧，就係講緊醫療嘅糾紛嘅。咁佢講咗個説話咧，我就好中意嘅。佢話嗱，我喺即係管理醫院咧，就發覺有好多人咧喺醫院入邊嘅員工咧，見到啲病人或者病人嘅親人咧，就覺得佢哋好討厭、好煩。咁佢就話：我咧就同你哋即係同所有啲員工講咧，今日你覺得個病人好煩，或者覺得病人嘅家人好煩，佢話我寫擔保，你將來可能你做病人，或者可能做病人嘅親人，因為大家都知道一個人係唔病咧係好少有㗎嚇。就算唔病嘅好健康嘅年紀大咗咧，都會有好多係醫療嘅需要嘅。咁佢講呢句説話好好，佢即係話：喂，有同理心至得㗎，因為你今日對住一個病人或者對住病人嘅親戚，你覺得煩，將來你就係對面嗰方㗎啦。所以多啲同理心。我好想同啲律師講，你哋做緊律師，將來會唔會俾人告咧？或者我唔希望，我講唔出呢個説話嚇。咁但係啱啱呢個彭醫生喺澳門嗰時講呢個説話，我真係好開心聽到呢個説話，因為我雖然我係做律師，我曾經咧都俾有個官司咧，雖然我係一間公司好細嘅股東，我得唔知幾個%嘅啫。但係佢告個公司就告埋我，煩到七彩，真係即係我代表客人去打官司就收錢啫，係咪？但原來真係做當事人係好慘好煩嘅。咁卒之我哋嗰個 case 咧就投審啦，投審咗我哋輸晒就其實個法官有少少問題嘅。
嗰個係臨時法官嚟嘅，唔係一正式法官。咁我哋上訴法庭就上訴咗3年先至聽，3年聽咗之後呢，3年都未判決。咁同大狀講：喂，可唔可以催下佢？佢話唔好催啊，仲衰啊！咁啊，卒之3年3個月咧，就出咗個判決，我哋贏晒。咁啊，對方咧就唔忿氣，再上訴就去到終審法院。咁終審法院咧就佢要上訴咧，就需要上訴法庭批准佢去終審法院嘅，因為個 case 唔係咁重要，唔係咁有特別嘅呢個需要去終審法院咧，咁所以上訴法院就唔批佢，咁佢就申請去終審法院，叫終審法院再睇一睇上訴法庭嗰個唔批佢去終審法院嗰個令，咁啊卒之又去終審法院嗰度聽佢可唔可以去上訴，咁終審法院都好快4個月到咧就聽咗啦，咁啊聽咗我哋就贏晒啦嚇，咁卒之律師費，我哋嘅律師費就千零萬嚇，咁就對方要賠我哋律師費都要差唔多1000萬。我哋淨係去攞個 cost order 啫，都搞咗我哋成年幾，因為對方真係好識玩嘢，好識玩嘢。咁就到尾到而家都有3年啦。我哋對方嘅律師費1分錢都未收過，走咗佬而家都唔知去邊度，所以訴訟係唔好玩嘅嚇。OK， 咁調解仲有咩好咧？就係多每一方咧都會好啲溝通，咁溝通好咧係好重要。我做咗40幾年律師，可以咁講話，我未見過一個複雜嘅合同係冇任何一方違反過入邊啲條款嘅，我未見過，實有嘅。因為越複雜咧，就越容易違反條款。咁就有一次我個客就我同佢傾，佢同佢對方佢個伙伴唔係咁開心，咁佢就話點啊？咁我話喂，似乎你嗰個伙伴冇對你做嗰啲或者違約嘅行為喎。咁佢話我一定要告佢。咁我開玩笑啊，咁我話你真係想告佢咧，你有足夠嘅銀行戶口同埋俾足夠嘅時間，佢冇違反呢個合約，俾時間我哋搞到佢違反為止嚇。咁所以其實如果關係好咧，有好多違反咗協議入邊啲小節咧都冇問題嘅，但係關係唔好咧，啲咁多嘢就會拗到七彩啦。咁 Christopher 都講話，尤其是好似婚姻嗰啲調解咧，就本來好好嘅夫妻，後面有啲咁多嘢唔妥咧，哇鬧到七彩。就我都唔係好中意做家事調解嘅，因為真係坐喺度咧，坐多2個鐘頭咧就想打交咁滯㗎啦，可能分分鐘又有傷人案或者謀殺案都唔奇嘅嚇。咁好多時做家事調解咧，就係我哋約咧都係 lunch time 啊，或者放咗工做2個鐘頭啊咁樣。但係商事咧就少咗呢啲情緒嘅問題嚇。咁咧就另外咧，而家全世界都講緊做調解。咁雖然全世界講緊做調解咧，我自己私人覺得律師麻麻地中意嘅啫，口講就話好好嚇。咁但係計下數，咦，本來要上庭審20日，而家你1日搞掂，咁我個荷包咪即係我收少咗好多律師費咯。咁呢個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如果可以幫人哋解決佢嘅問題，用一個最方便、最慳錢、最快嘅解決方式咧，係我哋自己嘅心得係嘛，同埋我哋自己嘅修養嚇。咁全世界而家都係講緊調解㗎啦。咁好多課程都開始都係講調解。咁點解佢哋叫我講澳門咧？咁其實我2009年開始同澳門政府有個司法
法律培訓中心咧，就開咗20幾堂，由2009年開咗20幾堂，甚至乎同黃律師，澳門黃律師嘅World Trade Centre 咧，我都同佢教過一次嘅。睇先，直接教過一次，又同佢哋機構同埋司法培訓中心又做過2次嘅。咁所以澳門咧，我培訓過大約500個學生度咧，都係40個小時嘅。咁當然第6咧，法官咧好中意調解，就因為希望咧你搞掂咗啲 case 就唔使咁煩啦。咁啱啱Minnie 咧就講咗國內嘅調解啦。咁國內調解嘅數字係驚人的，有一個民間機構係同幾十個法院講掂數，就係話嗱，你哋嗰啲 case 咧就做一個 pre-litigation mediation， 未審之前我幫你做調解，唔成功唔收錢，成功咧都係收幾百蚊嘅啫，好陰功。但係呢2-3年咧，佢做咗3萬幾個 case， 嚇死人，驚人嘅，驚人，佢有數字咁所以調解喺國內有佢自己嘅方式。咁我自己係中意用引導式嘅調解。咁喺國內咧，有陣時法官做嘅咧，未必係用呢個，佢哋用我叫村長式嘅調解咁或者家長式嘅調解。咁呢個係喺國內係好成功啱啱都講幾萬個 case， 我哋香港我數嚟數去都數唔到2000個 case 一年，數唔到。雖然調解係保密嘅案件啦，咁咧就變咗啲數字咧都唔係好清晰，但係我數路我都數唔到2000個 case。咁所以香港有好多調解員，雖然係攞咗牌啦，有好多咧都係未做過案件嘅，咁比較可惜啲。咁我而家咧就不如OK， 我哋就唔講呢啲啦。你見唔見到白髮啊？白髮就係香港啲法官中意用嘅白髮。咁嗰度我出嚟有啲大狀喺度，又係白髮喺度。咁我哋唔係講呢啲啦，我哋係講調解啦。咁不如我哋放一個 video 俾你聽，一個叫 collaboration， 一個合作嘅 video， 係大自然嘅合作。咁大自然原來佢哋又冇讀法律嘅喎，又冇去過法律學校嘅喎，又冇讀過哈佛嗰個談判課程嘅喎。但係咧，佢哋就周時都合作，係講一個佢哋英文叫 hawk 嘅，中文叫咩？一種鷹啊，鷹仔咁原來呢隻鷹咧係一噗一聲可以飛到100公里1小時嘅，係幾秒鐘就去到100公里，快過個 Tesla 嘅咁咧就佢飛咧就係梗係要揾啲蛇蟲鼠蟻冇蛇蟻冇啊，蟻唔食啊，蛇蟲老鼠啊、兔仔啊嗰啲咧就去食嘢嘅，又食第啲雀嘅。咁佢飛得咁快，又可以好似啲戰鬥機咁周圍咁樣轉嘅。咁其他啲動物點樣去保護自己嘅生命咧？咁呢套片真係好好玩。0 to 40 miles an hour in under a second. The fastest acceleration of any bird of prey. Short, rounded wings and a foot-long tail steer through dense forest with unparalleled agility. Yet even she can be outmaneuvered. Other, much smaller creatures here possess astonishing abilities that can defeat the phantom of the forest. With specialized eyesight adapted to low light, the chickadee is first to spot the airborne threat. And first to raise the alarm.
a coded message, broadcasting the hawk's position and speed. Squirrels not only recognize the chickadee's call, they've learned to mimic it almost perfectly. In seconds, the warning is retweeted from one animal to another. It relays through the forest at over 100 miles per hour. More than twice as fast as the hawk. Message received, loud and clear. Enemy approaching, low and fast. When the little guys look out for each other, it keeps them one step ahead. You don't have to be big and tough to survive. What you really need are friends. Welcome to the world of animal alliances, where creatures communicate and collaborate in wonderful ways and form the most unexpected partnerships. 感激呢個拍呢個片呢個人，我覺得非常之好，提醒我哋中國人啊和氣生財啊。咁呢套片呢，就應該諗辦法俾阿特朗普睇下就好啦嚇。咁講講澳門啦，澳門呢個教堂啊，個教堂都幾過癮嘅。原來呢，就我做少少 research 嗰時間呢，咁就 DeepSeek 話到俾你聽，澳門有好多古靈精怪故事嘅，甚至乎呢度附近有啲鬼啊，邊度啊？有啲賭場係某一間賭場唔講得俾你聽邊間啦，喺4樓咧就冇人夠膽喺嗰度住嘅。咁咧原來夜晚黑咧就工作人員都唔去清潔嘅，你叫我上去都冇人去嘅。原來猛鬼都好緊要啊！咁但係嗰間酒店梗係唔想人知啲嘢啦。咁澳門因為以前咧係好多海盜嘅，咁咧就由頭到尾咧都係好多殺人放火啊、偷嘢啊、或者大家搶劫啊，都係咁樣啊，因為好多海盜喺嗰度揾食嘅。咁澳門攞咗葡萄牙攞咗澳門之後咧，都好精彩嘅。我諗精彩過香港啲嗰啲故事嚇，即係就算賭場啲故事，可能有啲人都聽過。又拎槍掹槍，又去大家打鬥啊！咁就算回歸之前咧，都成日聽到，咦？某地方嘅電單車有着火喎咁啊！咁嗰陣時比較亂啲，而家已經都好平靜啦嚇。咁33square kilometre， 香港係1000嚇，澳門得33，咁就但係澳門好明白中央嘅政策，所以咧就我以前好耐8幾年前咧，我去個叫做亞洲大學咧，就讀咗個中國法律文憑，我而家都唔想提啊，因為嗰陣時中國嘅法律係得咁多㗎咋。咁咧就後尾講開，而家就變咗澳門大學啦。咁澳門大學我威啦，就搬咗去橫琴喎。咁我喺澳門，我有好多同學仔問佢，咦？嗰次我去過喎，好大喎。佢話係啊，大咗好多啊。我話大咗幾多倍啊？佢話都唔夠30倍，即係比以前嗰個學校大30倍。哇！嚇死人㗎！咁唔知點解澳門女士多啲嘅，咁又講中文同葡萄牙，咁但係中文係廣東話。我啲澳門朋友好多啲普通話都係麻麻地嘅啫嚇，咁就當然有好多國內嘅同胞就搬咗去澳門，咁所以廣東話係81%，
普通話40%，英文22點幾%，葡萄牙語咧就唔多2.3%。咁就旅客就犀利啊，3400幾萬，差唔多3500萬遊客。咁咧就每年咧都增加23%嘅，真係好犀利。所以佢哋旅館，我開頭2009年去住嗰啲酒店咧，都係1000蚊到樓下，而家哇3-4千蚊去住一晚，尤其是週末，哇真係俾唔起錢啊！我又唔識賭錢，我有個朋友就成日都有免費酒店，原來佢成日賭錢嘅。咁我話你又好啊，佢話好咩啊？你估我輸幾多錢先有呢啲免費酒店啊？咁我話係嘅，係嘅嚇。OK， 咁澳門咧嘅司法咧就係都係一國兩制咧，好重要啦。咁係民法或者有啲人叫做大陸法。大陸法唔係中國大陸嘅大陸，係歐洲大陸嘅大陸。所以大陸法有陣時叫大陸法，尤其是民法。咁咧就係語言就係中文同埋葡文嘅。咁但係都話啦，葡文唔係咁多人識，以前就好重視啦，而家就當然少啲啦嚇。咁咧就佢係民法啦，所以佢哋啲民法係管呢個合同啦、地產啦、家事啦。咁咧就有刑事法啦，咁有商業法啦，就有呢個訴訟法啦。咁咧就有呢個啱啱講緊呢個criminal 點講 ？criminal 廣東刑事係。咁刑事有唔同嘅法律。咁好啦，喺澳門調解嗰度咧，就有司法嘅調解，類似國內嘅，就多多少少都係村長方式啊。咁咧就如果係有訴訟嘅話咧，就可以喺訴訟嗰度做調解嘅。咁亦有家事嘅，或者係小型嘅，或者呢個刑事案。咁咧就調解員咧，多數係法官或者係律師。咁如果係失敗嘅，就繼續去打官司啦。咁老師就有講過，澳門打官司嘅費用咧，就同香港個比較咧，就冇香港咁誇張啊！香港我認為係可能係全世界最貴、最高價值嘅律師打官司嘅律師費。咁就如果啲係同法庭冇關係嘅調解咧，就可能係促進式嘅。我自己咧就中意促進式嘅，我就覺得呢個村長式咧喺真正調解嗰度咧，未必係有咁有效，尤其是如果係國際商業嘅呢個調解，或者複雜嘅，例如呢個建築嘅調解，咁咧就係自願性嘅，咁咧就可能係呢個消費者嗰度啦，或者係家事啦，或者係勞工啦，咁咧就係需要雙方同意啦。咁如果有法庭嘅容許嘅，係可以執行嘅。咁咧就有啲政府係認可嘅調解中心，或者係啲呢個非牟利嘅機構嘅。咁佢哋做過啲咩嘢咧？就喺1998年咧就成立咗澳門嘅世貿中心，就係Rosita 佢喺度做緊嗰個機構嘅。咁佢哋喺嗰個時間咧都做好多推廣，想做呢個訴訟想做呢個仲裁同埋調解嘅。咁嗰陣時我都同佢以前嗰個Secretary General 咧就做咗好多功夫喺度推廣嘅。咁所以喺2009年咧就喺
開始同呢個澳門政府咧就開始培訓高級嘅公務員，咁所以好多公務員有啲係郵政局局長啊，話啲警察嘅副警長啊，哇好多啲好大粒佬，勞工處嘅處長啊，消費者委員會嘅主席啊，咁都嚟上晒課嘅，冚唪唥都好高級嘅。咁咧就2020年咧就有個仲裁法咧就係成立咗嘅。咁2024年咧就有一個家事調解嘅法例咧，就而家交咗俾立法局去睇嘅，仲未 pass 嘅。咁咧就喺2024年咧 Rosita 講咗咧，大灣區咧就成立咗一個大灣區嘅認可調解員，就澳門有49個嚇，咁呢個都係重複嘅。咁咧好啦，咁2024年就講緊家事調解啦，咁就嗰度咧就講關於離婚啦，呢個父母嘅權力啦，或者將來分開咗之後有冇贍養費啊咁樣，同埋將來住址係點樣搞啊，尤其是自己嗰間屋係點樣搞，咁所以暫時都未知道將來會點。不過我覺得家事調解會變成澳門一個第一個關於調解嘅法例啦，同埋都會係好重要嘅。咁咧啱啱咧就有人舉就話嗰啲時間就嚟到啦，咁所以咧我就會講得好快，或者有啲嘢我唔講，點解咧？因為呢個 PPT 咧，你要求大會可唔可以發俾佢哋啊？可以啊，可以發俾你哋。咁變咗咧，有啲字你哋識讀英文咧，唔使我講咁多嘢啦嚇。咁將來係咩咧？希望有個法律嘅框框啦，希望多啲 ADR 啦，希望多啲呢個培訓啦，同埋咧希望有多啲呢個科技擺喺調解度啦。咁今朝早我去咗英國個 Arbitration Chartered Institute of Arbitration， 今日講緊 AI， 用緊 AI model 嚟做調解員嘅嗰個 research 咁咧就可能將來咧用 AI 嚟寫嗰個 award 都唔奇嚇。咁而家喺度做緊，但係當然咧冇乜嘢係完全嘅嚇。好似小米以為佢嗰個駕駛嗰個自動駕駛 AI 嘅駕駛好嘢，點知前幾日撞到七彩，死咗幾個人。咁就希望而家都有做呢個教育喺中學嗰度。咁上個月我哋就喺澳門有間好出名嘅學校，香港都有同樣名嘅喺窩打老道嘅，去做培訓，係俾啲學生去知道咩叫調解，咁都幾受歡迎。咁希望係私人機構會多啲咁做啦。咁喺澳門咧有唔同嘅中心啦，第一個就係Rosita佢哋嗰個啦，仲有一個咧就嗱嗰啲名係葡名同中文名。咁有一個係仲裁中心啦，就有一個咧就係律師公會㗎啦。有個醫療嘅呢個爭議中心啦。咁就澳門國際談判調解學會就幾年前成立咗，咁暫時我仲係呢個會長，因為我希望可以推動到澳門嘅調解。咁有一個家事調解。好啦，咁呢個講完之後你自己睇咯喎。啱啱呢個就Chris 都講過咩叫調解啦。咁講嘅調解課程係點樣好啦。咁調解員咧係中立嘅，佢係引導當事人去用一個合作嘅方式去談判，同埋雙方同意一個解決方案去解決佢哋嘅糾紛嘅。咁上課咧就教咗呢個係程序 ，Chris 話程序好重要嘅。咁咧就上課澳洲嘅教師咧就咁教嘅。
咁咧我就用金，我就中意金字塔。咁啊，有時最近我去咗呢個埃及，我覺得個金字塔就好。點解咧？因為第一係4層，你哋做 engineering 咧就好清楚，起任何嘢要搞掂個基礎先。搞掂基礎咧，即係未到做調解之前咧，請你做晒好多功夫探討下低嗰啲土地係點樣啊，要打基礎。咁就做咗嗰啲工作之後咧，就起第一層。第一層起得好咧，先可以起第二層。你唔可以第一層起得唔好就起第二層，否則就好似最近曼谷嗰個地震咁樣咧，就哇一冧晒嚇。咁所以一層一層咁去，每一層起得好就 OK。咁分4階段，第一個咧就攞料，第二個咧就探索。就係睇攞咗嗰啲料正唔正確啦，或者睇下真正嗰啲人係諗緊咩嘢，佢心底係諗緊咩嘢，之後先至開始談判。談判之後第4嘅希望咧就可以有一個解決方案出嚟嘅。咁呢個點解咁重要咧？因為提醒大家係一步步去做嘅。咁嗱，呢啲我唔講咁多嘢啦，唔可以跳㗎嚇，即係唔可以。第一層未做好就去第3層死梗嘅，咁唔掂嘅。咁咧就做準備工作咧，我哋做嗰個8個 W 咧，咁我唔知你哋有冇學過，多數學6個 W 嘅啫，不過我8個，因為第一個咧就 work smart， 唔該你 work smart， 唔好 work hard 啊，尤其是同啲小朋友啊，唔好叫做 work hard play hard 啊，佢哋嘅 play hard 同我哋以前嘅 play hard 係兩回事㗎，好危險㗎，真係而家啲後生。就嗰啲 skateboard 又可以跳板呀，唔知玩到好癲㗎！一陣間食嗰啲毒藥啊，啲 drugs 啊，又可以食得好勁㗎嚇！就算我哋以前喺大學都係至多大麻，雖然大麻喺香港而家都係犯法，但係至多係大麻嘅啫。克林頓總統死都話冇吸過，咁但係好多學生喺北美洲讀過書嘅都應該吸過㗎啦。咁就係 work smart 先 ，work smart work hard。咁就 what why 咩事嚟㗎？咩即係什麼事咧？為什麼要處理一個問題？人物係邊個啊？時間啊、地點啊、怎樣辦啊？咁同埋為什麼不可以？要問呢啲嘢。咁咧你就會發覺好多問題都可以有一個起點先，有個起點你先至可以有個答案。咁之後咧，咁個 pyramid 咧開頭就要做 case assessment 啦。咁之後咧就呢個係最大，呢個係基礎啦嚇。咁邊個嚟啊？點做啊？你可唔可以check 下佢啲背景啊？咁喺香港有陣時你有陣時知道佢喺邊度做啊？邊間學校讀書啊都有分別嘅喎。你係師姑庵啊，定係基督教啊，定係佛教啊，定係以前仲有啲培僑啊嗰啲咁啊嚇，都唔同嘅思維嘅。咁呢個就好玩嘅。佢話：揾極都揾唔到一個 mediator 係掂嘅，卒之揾晒當事人嘅阿媽出嚟。阿媽係一個非常好嘅調解員嚟嘅嚇，基本上個個媽咪都好掂嘅。咁就咁當然即係第二個 part 就係攞料啦。咁一路呢啲我唔講咁多嘢啦。咁我只係去到最尾咧，最 settlement 咧就你自己讀下呢啲點解咧？因為到最4咧就希望搞掂佢啦。但係搞掂佢唔該你即係諗清楚喎，你呢個方案係咪真係掂嘅咧？咁嗱呢個俾翻你睇呢個先。咦？點解有個拖車喺度嘅咧？原來跌咗個白車落去水度，咁拖車就預備拖翻佢上嚟啦嚇。咁呢個解決方案啦，你哋都幾好啊，拖下。點知唔夠力啊？咁你哋讀 engineer 嗰啲就好明白，因為唔夠力咧，呢架車跌咗落去啦。咁咧就死啦，咁點辦？整個大啲嘅嚟咯，係嘛？咁拖咗個白車啦，掂啊！咁拖翻個拖車上嚟啦。
又跌埋落去喎。咁即係唔該你解決方案係唔好咁樣至得㗎。尤其是啲 engineering 你識計數嗰啲咧，就係一早揾架第二架嚟拖啦嚇，唔好揾架第一架嚟拖就跌埋落去，第二架又拖唔到第一架，咁啊第三架都拖唔到第二架，死梗啊呢啲。咁呢個就係千祈唔好咁做嚇。咁而家最後一個咧，OK skills 啱啱Chris 都講咗好多啦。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講緊溝通嘅問題啦。我哋叫重組句子，有陣時你講嘅嘢未必係達到你嘅目的。咁呢一個咧就係睇一睇咩事發生啊！一個盲嘅人係乞食啊！點解唔得嘅？run 到呢個啊 ？run 死啊！我唔識 run 呢個 video， 可唔可以 run 呢個 video？ 唔好意思啊，有過時啊！而家我俾人舉咗幾次，好在唔係當鋪舉話 overrun 一張紙，唔係話我要舉嘅勞力士。希望你哋未去過啲地方。得唔得 ？OK， 不如我解釋啊。就有個盲嘅，就坐喺街嗰度寫咗一張紙，就話 Please help me, I'm blind。請幫我，因為我係盲嘅。咁咧就冇人俾錢佢。咁忽然間咧有個後生女就經過，咁經過咧就攞咗個牌出嚟，就用後邊嗰度寫嗰啲字，咁咧擺低個牌。咁啊擺低咗個牌之後咧，哇！好多人俾錢佢喎。咁嗰個盲嗰個咧就覺得好驚奇。咁個女仔後尾又翻嚟喎。咁佢點知係個女仔？因為第一次佢摸過佢對鞋，就知道係呢個。今次又摸翻呢個鞋，就知道係呢個女仔。咁佢知道呢個女仔做咗啲嘢，就寫攞咗個牌就轉咗嘅，就寫過啲嘢。咁佢問佢：你喺我牌度寫咗乜嘢嘢啊？個意思就係點解我個牌我係盲嘅？請幫我係冇效。咁個女仔咧就冇聲出，咁就唔出聲。咁就喺個 video 嗰度咧，就影咗佢寫咗乜嘢。英文咧係 It's a nice day today, but I can't see it。今日係一個非常好嘅晴天，但係我睇唔到。咁所以嗰個就係用咗情緒，當事人即係經過人嘅情緒引導佢哋去俾錢佢。因為我係盲嘅，咁呢個世界都好多盲咧，但係講話我睇唔到今日嘅晴天，呢個就係推動到佢哋個心啊。咁我哋好多時做呢啲調解咧，都要明白當事人嗰個情緒係點樣減低佢個反感嘅情緒，而推動佢嗰個呢個 positive 嘅，即係呢個正面嘅情緒咧，令佢有啲動作咧。咁呢個就係調解員嘅一個技巧嚟。咁唔好意思，今日過咗時，多謝咁多嘅耐心。